呢個世界係咪真係有因果報應？又係唔係有冤親債主，或者有十方眾生打擾緊自己，而自己都唔知嘅呢？全新嘅一輯原來有因法清師傅為你一一解開，更會同大家分享一啲處理過嘅真實個案。Hello， 大家好，又到我原來有因啦。今日咧就師傅一個人喺度同你哋分享故事嘅。咁咧我就最近咧做咗一個 case 咧，咁咧就都幾特別嘅。咁但係屬於一個醫病嘅法事嚟嘅。咁其實咧就係一個女仔，咁佢咧就本身咧就喺9個月之前咧，佢就曾經嗰個膝頭哥蓋嗰度咧就有一粒好似酒米咁嘅嘢，係好細粒嘅。嗱，大家你可以睇到圖嘅。就係咁細粒嘅啫，咁但係咧，跟住咧，第二日咧，佢就需要去泰國旅行，咁於是乎佢去咗泰國旅行之後咧，咁去完翻嚟咧，發覺嗰個傷口咧係更爛嘅，就開始即係發大啊、腐爛啦，咁就好似第二幅圖咁樣嘅。咁跟住佢就去睇醫生啦。咁醫生咧就將佢抽咗一啲俾啲類固醇啦、一啲抗生素去食，咁就睇下佢會唔會係一啲皮膚發炎咁樣嘅。咁但係點知翻去食咗之後咧，係不但止冇退，而且咧係更爛，就好似第3幅圖咁樣啦。咁佢爛到好緊要，咁於是咧，醫生咧就決定將佢入邊嘅嗰啲組織咧就抽出嚟，想睇下佢係咪有啲咩感染咗啲咩細菌啊，譬如肉桿菌啊，或者一啲細菌上嘅感染咁樣㗎。咁點知咧抽咗出嚟嘅結果咧係乜嘢都冇，連發炎都冇，係冇任何嘅細菌。咁咧，連醫生都係冇辦法解釋究竟點解佢會無端端咁樣爛。咁唯有咧，後尾咧，醫生就話會從佢個基因去再去追查，會睇下會唔會係一啲譬如佢嘅抵抗力啊嗰啲咁嘅免疫力出現問題咧咁。但係醫生亦都有講過咧，免疫力出現問題咧，如果你皮膚上出現問題嘅話咧，應該係周身都有，即係類似好似譬如一啲牛皮癬啊、濕疹啊咁樣，或者紅斑狼瘡啊呢啲咁樣。但係佢又冇喎，佢淨係喺呢一個位置，淨係呢一粒酒米嘅傷口度咁樣發大嘅啫。咁所以咧，喺佢屋企人亦都冇辦法之下，佢自己亦都好困擾，因為長期咧醫生咧都要佢唔好受到細菌嘅感染，咁咧就要佢綁住紗布嘅，咁一路都要佢繼續食住呢一個抗生素同埋呢一個類固醇嘅。咁佢亦都冇任何嘅辦法，抽亦都抽過幾次，都係追查唔到任何嘅原因。咁後來佢媽媽咧就同一個我嘅善信傾起呢件事，咁我嘅善信就叫佢試下從一個玄學嘅方式去睇下，試下查下無妨啊，睇下會唔會可以知道答案呢？咁於是就帶咗佢嚟見我嘅。咁當時咧，我哋祖師爺一共同咧，將係呢一位女仔咧嗰個膝頭哥，阿祖師爺就話：你俾我望下啦咁。祖師爺一望咗一眼之後咧，就將件事講咗出嚟，就問個女仔咧係咪去過泰國啦？咁個女仔就話係，我係去過泰國旅行嘅。咁嗰陣時我去泰國旅行嘅時候，其實呢個咧係一粒酒米嚟嘅啫咁樣。咁但係咧，咁祖師爺就話：咁其實你當時去泰國旅行咧，有冇經過一個碼頭？有冇摸過人哋一啲樹，同埋有挨過人哋嗰啲欄杆啊？咁佢諗咗一陣之後咧，佢就回答話有嘅。咁係佢都係當然啦，去到碼頭呢啲，咁佢諗住影下相嗰啲一定有嘅。咁祖師爺就話咧，其實佢當時咧係因為佢嗰個時運啱啱係好低，咁而佢咧身上面咧就係啱啱有一粒酒米嘅傷口啊，咁而嗰啲陰邪氣咧就聚集咗喺嗰度。其實點解咧？就祖師爺有講過嘅，其實一般咧喺暹羅嗰邊咧，一啲降頭師啊，一啲邪師咧，佢哋去修煉嗰啲降術啊，或者一啲邪術嘅時候咧，佢哋都會去利用一啲十方眾生，咁啊將嗰啲陰咧係聚埋一齊嘅。咁當時嗰笪地方嗰個碼頭嗰個陰位咧，就係嗰班降頭師練降啊嘅地方，嗰度係聚集咗好多陰人喺度嘅。咁而佢當時可能因為時運低啦，經過咁啊沾染咗呢一啲唔好嘅磁場。嗱，講明唔係俾鬼上身嚇，佢係俾一啲邪氣、一啲陰煞
入咗去嗰個傷口嗰度，所以導致到咁。祖師嚟講係，就算你再醫多9個月，都係唔會醫得到嘅，因為呢啲係邪煞。咁啊，所以解鈴還須繫鈴人，我哋一定要對症下藥。咁祖師爺就話：慶幸你呢一個係邪，如果呢個係一個正常嘅病呢，我係絕對幫你唔到嘅。咁你真係要靠醫生啦。咁但係你呢個呢，咁啱真係陰邪嚟嘅。咁所以我哋就會用我哋嘅本門嘅一啲皮膚嘅醫一啲皮膚嘅問題嘅法門啦，就幫呢個女仔。咁啊，祖師爺就吩咐咧，係連續7日要幫呢個女仔咧，係敷上我哋嘅法門嘅符水啦。咁同埋我哋一啲花字，一啲寫上我哋嘅醫呢啲咁嘅皮膚嘅問題嘅花字。咁咧就連續7日，咁咧就相信呢個女仔咧就會慢慢咧就會退，會不藥而癒嘅。咁所以而家咧個女仔咧就係我哋開始幫佢醫緊。咁應該係今日都係第3日咁嘅啫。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睇一路跟進住佢嘅情況嘅。咁咧就祖師爺都有講咧，就有時我哋去到某一啲比較敏感啲嘅地方，譬如即係泰國啊、馬來西亞呢一啲或者台灣啊呢一啲咁嘅地方咧，佢哋都係比較係個宗教信仰比較重啲嘅。咁我哋都要好多嘢都要自己檢點啲，或者即係都要小心啲。咁啊，等於我哋有時去到墳場啊，咁都唔好亂講嘢，又話呢個靚女啊，嗰個哎呀咁後生啊死嘅咁。即係我哋要盡量自己都要檢點啲。咁當然啦，我唔係話呢個女仔，因為佢都係無心之失，咁去旅行啊，梗係會蹦蹦影下相噶啦。咁呢啲都係無心之失。不過我哋自己咧喺呢件事裏面咧，都要提醒我哋咧，有時咧。我哋走時出入咧，我哋都要小心啲。有時覺得一啲樹啊，咁啊，譬如有啲好啲榕樹咧，成日啲鬚冧落嚟嗰啲咧，我見好多善信咧，佢哋都會覺得好奇啊，或者覺得佢抌落嚟唔好睇啊，又扯佢啊，又掹佢啊咁。咁好多時都會犯到呢一啲咁嘅樹神啊，或者一啲樹精啊呢啲咁嘅問題㗎。咁所以我哋咧盡量有時出門咧都要小心啲嘅。咁呢個女仔呢個情況咧，咁啊幸好咧就今次祖師爺話唔係一件好大嘅事，佢只係沾染到啲邪氣，就並唔係沾染到一啲降術啊或者一啲陰人啊咁咯。咁所以亦都係一個不幸中之嘅大幸嚟嘅。咁我喺度分享俾大家呢一個個案咧，就希望大家咧就可以以後大家咧出門啊，或者有時發覺一啲好少嘅傷口咧，都唔好睇小佢。咁如果我哋真係當然啦，第一時間一定係用醫學嘅角度去睇嘅。咁但係如果真係發覺醫咗一段時間，連醫生都解釋唔到嘅話咧，我哋係不妨可以尋求下法科或者玄學上嘅睇下，究竟會唔會係有一啲關聯喺度？咁會對大家或者對自己咧會好好多嘅。各位觀眾，如果你哋遇到任何嘅靈異事件，可以向我哋求助，請聯絡我哋啦。54480068揾法靈師姐，或者係56467029揾法語師姐啦。呢個世界係咪真係有因果報應？又係唔係有冤親債主？或者有十方眾生打擾緊自己，而自己都唔知嘅呢？全身嘅一針原來有因法清師傅為你一一解開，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啲處理過嘅真實個案。嗱，就嚟清明節啦，咁大家咧要留意啦，因為咧我哋有時會去拜山啊嗰啲咁。嗱，其實咧我都會喺度咁樣同大家講嘅。如果有時啲小朋友太細咧，我都唔主張會帶上山去拜山啊掃墓咁，因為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啊好孝順啊，要帶埋啲孫孫侄侄上去拜下太公啊咁。其實係好嘅，嗰個意識係好嘅。咁但係有陣時小朋友咧，因為佢比較係細啊，咁有陣時佢嗰個精氣神咧係未夠，個元神未定啊，咁我就唔係咁主張。即係如果咧太細啊，譬如3歲以下嗰啲小朋友咧，盡量都唔好帶上山，會比較安全啲。因為小朋友佢有時又唔識嘅喎，走去摸下呢樣，又搞下嗰樣，又或者去講下嘢，又或者可能佢執啲石頭掟下嘢喺度玩，咁啊整到人哋其他嘅先人，咁都唔好啦。咁啊二嚟咧，亦都關於佢哋嘅本身嘅元神未定啦，咁啊腦囟都未生埋啊，咁所以我哋就盡量就唔好帶小朋友去啦。咁同埋我哋大人都係要自己要注意㗎，因為大人咧有陣時咧都會多嘴㗎。見到呢個點解咁靚女咁後生就死啊咁？我哋之前我都做過好多呢啲個案啊，曾經做過個案就係講咗一句話，哇幾靚女喎，嘥咗啊咁後生。
講咗一句咋，咁就沾染咗，搞到成身皮膚都爛晒啦，就原來就係得罪咗呢個女仙人啊咁樣。嗱咁同埋咧未來嘅日子咧又復活節啦，咁咧咁大家咧都可能要去下旅行啊嘛。咁頭先師傅都有講啦，有時去到一啲比較有宗教信仰比較嚴即係重嘅國家咧，我哋大家都要特別小心啦。咁尤其是咧即係去泰國啊呢啲地方咧，咁亦都即係好多古靈精怪嘅嘢啦嚇，古靈精怪東南亞啊嘛係咪？咁大家咧都要小心啲啦。有陣時我哋咧即係做嘢方面咧唔好走去摸摸點點啊咁樣，唔好人去你又去啊，又話去下靈探啊，咁你又冇學過法科嘢，自己又唔識，又唔好話貪得意啊，又去下靈探啊，或者去睇下人哋嗰啲古靈精怪嘢啦，總之，因為如果你冇一個專業人士去陪住你咧，你哋就咁自己好奇心去睇咧，係好容易惹麻煩嘅。因為嗰陣時我都試過有個女善信咧，咁啊跟人哋去嗰啲廟宇啊，或者去參觀嗰啲咁嘅老師啊，睇下佢哋點樣起銅啊，睇下佢哋點樣去製造鋼頭啊咁樣，一翻嚟咧原來咧就俾個師傅咧掹咗一條頭髮，翻嚟都唔夠一個禮拜，又話要去泰國，翻就屋企人就覺得奇怪，咁又俾佢去啦，俾佢去完第二次翻咗嚟，第二日佢又話要再去泰國，原來佢不停去泰國，成日都話想翻去嗰邊，原來佢就去翻去揾嗰個師傅，原來咧個師傅係想即係佢嫁俾佢啊，即係想搞佢啊，咁咧就係呢啲無心之失，咁就係又係屋企人覺得奇怪，咁走嚟揾咗我，咁樣就將呢件事解決咗。咁其實個女仔到頭來佢都唔知自己發生過咩事，乜我去過咁多次泰國咩？我完全唔知啊，咁樣即係佢好似冇晒嗰啲記憶咁樣。咁呢啲咧又係一個其中一個個案。咁所以我咧就借住呢一個分享咁，雖然呢個女仔唔係亂講嘢，或者亦都唔係亂掂嘢，咁但係我就印線出嚟咧，就話俾大家聽，提醒大家一定要記住我哋樣樣嘢行出嚟咧，我哋都係要檢點㗎，要小心為重㗎，就唔好貪得意咁樣啦。咁所以我哋咧希望咧就唔好樂極生悲啊，因為咧去旅行咧，尤其是去旅行都會好多事㗎。以前喺好多年前，我亦都做過一個女仔咧，佢去印度啊，去印度旅行啊，咁咧佢哋一入到嗰間房咧，咦就望到幅畫，嗰幅畫咧就係一個女人嘅印度嘅裝束嘅女人嘅靚女嘅畫嚟嘅。佢望咗佢一眼咋，跟住佢就好似黐咗線咁，同埋佢完全唔喐得要瞓喺酒店。咁咧就佢哋嗰啲團友咁啊，個個以為佢唔舒服啫，咁啊佢哋去玩啦。咁佢留咗喺個嗰個酒店度連續幾日。都起唔到身，冇辦法出去遊玩。咁佢同埋老公嗰啲一齊去嘅，咁佢老公呢就可以喺出邊玩，但係佢咧就去唔到，就一路都瞓喺張床。咁冇辦法啦，佢哋不如提早結團翻香港啦咁。咁當佢一翻香港之後咧，佢晚晚喺屋企咧跳印度舞啊！佢老婆唔識跳印度舞，不停咁跳印度舞。咁終於又係有一啲善信帶咗佢嚟揾我，咁一 check 原來佢就係即係犯到呢一啲咁嘅問題咯，咁佢咧就唔係話望咗佢一眼，佢就咁話：哇！呢幅畫嗰個女人啦，對眼好似望鬼住我咁，我唔中意啊，咁啊，於是佢就真係其實我講漏咗㗎，佢就即刻揾條毛巾，遮鬼住佢，我唔中意嗰個女人好似望住我咁，即係咁樣，咁就中招啦。咁即係其實佢都係可能佢係出自內心自然嘅，覺得佢嗰幅畫好似令我唔舒服啊，咁啊望住我咁樣，咁佢就揾個毛巾冚住佢啫。咁但係喺嗰個幅畫裏面嗰個即係所謂嘅靈界咧，就會覺得你即係好似侮辱我咁樣，咁就於是就發生呢件咁嘅事啦。咁所以咧就喺呢件事裏面咧，就師傅咧就同大家就分享咗，希望大家咧就樣樣都小心嘅。咁好啦，我哋時間又到啦，下一集再同大家再分享另外一啲新個案嘅。拜拜。